女仔都咁專一啊嘛，知。在宴會街市，我記當初結識個玉女叫 Lily Ho， 哇好野火，流腰啦款擺又夠婀娜，哎呀態度野火。我講佢貌美，攞世子寶座，哎呀佢太靚似番鬼婆。歡迎大宇姐姐啊，晚上好。夜晚又發夢啊，Lily Ho， 佢攬實我叫阿炳哥，炳哥哥，佢有乜咧苦衷我亦肯幫助。哎呀有病肚屙，我想法做佢揾張醫生解惑。哎呀佢讚我好11個。為咗那赴約就去拍拖，我打個電話揾 Lily Ho， 飛信文哥，到咗戲院又滿咗座，哎呀票都賣晒咗，我只有共佢去公園坐，哎呀拍佢手多多。得閒咪夜晚播咯，唔係每晚都播嘅，因為我係廣州粵劇院嘅粵劇演員啊。因為平時都會有演出嘅，冇演出先會開播，得閒先至開播。話要去食嘢，又要聽歌，我高興共佢去吔燒鵝，我哋吔燒鵝，飲翻杯白蘭地共舉杯慶賀，哎呀仲行愛果，兩家要共追共愛許永樂，哎呀我永冇心多多。點個關注，點個燈牌啦，唔該嚇。月老做證，佢話愛多多，我好似食咗個開心果。我抓你老婆，兩家仲結婚，仲擺酒慶賀，哎呀唱情歌，Lily係我個好老婆，哎呀我兩個手拖拖。點讚冇停啊，辛苦啊！點讚。令我甚快樂係細佬哥，佢xuất身娘啊 Lily Ho， 似老豆多，天天都曉得喊兔仔咯，哎呀喊你又要屙。佢天真活潑，個奶嘴要陀，哎呀咁細個識畫多多。多謝，棒棒棒棒，啊音樂都未完就收啦。